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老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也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老師亦都唔例外，繼續同大家分享有關於 Islam 嘅知識。喺今日老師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關於求知識的貴重。有知識同埋冇知識係唔一樣嘅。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就要學習，一直到我哋離開呢個世界。所以講，我哋華語有一句説話講：學習從搖籃到墳墓。意思講，我一出世就要學習咗。一個蘇蝦仔一出世佢又會肚餓噶嘛，一肚餓佢就會喊咯，佢喊一次兩次，阿媽就會餵奶俾佢咯。之後佢覺得，當一肚餓嘅時候，我一喊就有奶飲咯。睇到冇？蘇蝦仔都要學啦。所以講，我哋嘅聖人穆罕默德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一段聖訓裏邊講咗，求知識係每一位男女穆斯林的天職。天職嘅意思講係話接，意思話一定要做嘅。如果冇做係一個罪過。就好似禮拜咯，話接一定要做一日5時嘅禮拜，冇做放棄就係有罪咯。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尤其是我哋啱啱歸信 Islam 嘅新教育，我一定要去學習。學習意思講係我哋要知道，我哋歸信 Islam 之後，第一樣嘢就係呢個我所講嘅信仰。其他個方面我係好重要，因為 Islam 裏邊佢嘅認主學係認主獨一，意思講係我哋只崇拜阿拉subhanahu wa ta'ala，我哋唔可以崇拜阿拉以外嘅一切嘅事物。若果一個人佢冇學習佢就分唔清楚，咁喺信仰方面佢就會好矛盾咯。你睇到人家做，佢又跟住做，當佢一做咗出嚟，佢嘅所作所為係屬於一種舉判真主嘅一種行為嚟嘅。所以講，我一定要經過呢個學習。所以講，我哋聖人穆罕默德صلى الله عليه وسلم亦都一段聖訓裏邊講，邊個踏上求知之路，阿拉subhanahu wa ta'ala為佢準備一條通往樂園的途徑。意思講，一個人若果一踏上去求知識喺種種嘅方面阿拉subhanahu wa ta'ala為佢準備一條簡單又容易通往樂園嘅一條道路。意思講我哋要去一個地方目的地阿拉subhanahu wa ta'ala會引領我哋以最快嘅速度去到我哋要去嘅地方。但係如果一個人冇學知識佢就會呢度撞嗰度撞好似我哋去沙阿林咁沙阿林有好多條路可以行，我哋會選擇時間啱同埋冇塞車，亦都會最快嘅速度去到沙阿林。所以講，我一定要問人呢個時間邊條路係最好行嘅。又或者我哋開呢個 Waze 呢個 Apps， 佢會帶領我哋行邊條路係又容易又冇塞車，亦都會最快到達呢個目的地。若果一個人係冇學習佢就唔知道點樣行呢條路我就唔會引領佢行嗰條 shortcut 嗰條路。若果佢自己行佢會行好多嗰啲冤枉路咯。人哋去沙阿林1粒鐘就到，你去沙阿林2-3粒鐘先到，你嘅意思係咁。所以講，我哋學習另一個意思講係減少一切嘅錯誤。當我哋減少錯誤，咁我哋喺後世就會容易咯。若果一個人喺今世佢冇知識，喺呢度撞嗰度撞咁佢就好多嗰啲錯誤罪過啦。因為呢啲罪過喺後世令佢慢啲入呢個樂園明唔明冇？所以講，我哋學習好重要嘅啫。所以講，喺今日我先同大家講嘅就係一個人若果係有學習第一樣嘢就係去履行一切公修方面。若果係有學習知識、意知識去履行一切嘅公修咁佢就會受益咯。若果一個人去履行公修我講做禮拜咯，做禮拜我係識做嘅啫嘛，唔係睇到人做我係跟住做嘅啫。如果我係睇住人，我係跟住做好多時候有陣時我係會睇錯人嘅啫嘛。好多時候一啲人去睇人哋學習做禮拜，佢做到20-30年佢先發覺佢做嘅禮拜其實係唔啱㗎，係後悔咯。禮拜阿拉嚟判定咯，是否佢嘅禮拜阿拉接唔接受咯。所以講，我哋學習好重要。所以講，我哋一定要以一個正確嘅方式。如果喺每一個州有宗教部提供一啲課程俾我哋學習啦。如果一個人佢冇學習知識咁佢會傷害到自己咯。就好似禮拜，如果禮拜做唔啱，喺後世阿拉問我哋第一樣嘢，禮拜做唔啱，有做但係生番樹就因為聖人講嘅禮拜好，一切都好。如果禮拜唔好一切都唔好啦。所以講，一個人係求知識若果佢有知識去服行一切嘅公修喺今世後世佢都會受益咯。如果唔係，佢會傷害到自己，佢甚至乎可以傷害到他人咯。而心裏邊你唔可以傷害人。如果佢唔知道咩係罪過佢就
亂咁傷人咯。佢係咪喺今世會傷害到人？所以講知識係非常之重要嘅。第二就係佢會堅定呢個信仰啦。伊斯蘭裏邊係認主獨一，崇拜Allah，唔可以崇拜Allah以外嘅嘢。如果佢冇學習知識，佢就分唔清楚咩應該做，咩唔應該做咯。所以一啲人啊，佢好容易極端咯，迷失就係咁嘅意思咯。佢崇拜Allah，佢亦都喺一個時間崇拜Allah以外嘅嘢裏面喎。所以講一個人係若果係有求知識，將學到嘅知識落實喺生活中啊，佢會提升自己咯。提升自己嘅意思講係喺今世後世佢都會受益咯。如果佢冇學習知識啊，喺今世後世佢都會損失咯。之後如果一個人喺學習知識，係將學到嘅知識落實喺生活中啊，佢會提升教民。意思講啊，一個人如果伊斯蘭去照住伊斯蘭嘅教導去做啊，外教人士睇到伊斯蘭真係一個好完美一個宗教嚟。點解啲人去對伊斯蘭有誤解呢？就係一啲人為嘅事咯。所以講我周邊同大家講係事在人為咯。伊斯蘭教導我係咁樣，係嗰個人冇根啊，因為佢嘅所作所為令一啲外教人士誤會咗呢個人所做嘅嘢係伊斯蘭咯。所以講我一定要照顧好我哋伊斯蘭嘅聲譽。如果嗰個人係冇學習，咁呢個伊斯蘭就好容易俾人受到呢個侮辱嘅意思㗎。咁呢個伊斯蘭就會好容易受到人哋嘅誤解同埋侮辱啦。所以講我希望我哋大家，我唔記得，我一定要用種種嘅方式去學習啦。上網都可以學習，最緊要我哋要付出一啲時間咯。希望我哋大家喺今世同後世會得到Allah SWT佢嘅靈敏，因為我哋學習知識，我哋做每一樣嘢依照伊斯蘭所教導嘅去做。Inshallah，我哋喺今世後世都會受益啊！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